好啦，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日系二零二二年呢三月一号星期二。嗱，我哋要继续跟进俄罗斯。嗱，俄罗斯咧喺面对呢个欧洲，即系欧盟啦嘅呢个经济制裁，美国嘅经济制裁，可以话佢经济系注定会崩溃嘅。嗱，上一节我哋讲咗啦，其实咧呢一节都系讲呢个，不过要会延续落去，就系、是、一个中立国。 瑞士都夠膽加入埋制裁。嗱，呢個咧，充分顯示到俄羅斯可以話係真係強到眾人推。嗱，今啊，今次咧，我哋會再分析下，其實俄羅斯經濟係十分之脆弱嘅。喺一九年武漢肺炎爆發嘅時候，俄羅斯嘅年經濟產出啊，即係 GDP 啦嚇，係一點六萬億美元啊，咁啊遠遠唔及二零一三年嘅兩萬二千億美元喎。 原來咧，佢已經跌得好緊要，因為咧一四年開始，佢因為侵略呢個叫做烏東地區啦吓，咁啊分裂咗呢個叫克里米亞出嚟。當時受到呢個美國嘅制裁，開始咧吓，俄羅斯嘅經濟就一路係一落千丈。嗱，一路以嚟佢係憑住豐富嘅天然資源維持佢國家嘅收益，但係咧俄國咧其實一早同世界經濟同埋投資市場斷咗鬼㗎啦，一路其實都係好孤立嘅。 嚟紧只会越嚟越孤立，因为咧今次全世界制裁佢，而且当唔可以用 s 美元结算嘅时候咧，佢嘅呢个石油天然气究竟点样结算咧？点样卖咧？佢又唔可以收卢布，够唔够得收人民币咧？啊，因为而家欧元都有机会唔俾佢用啊嘛，系嘛？好啦，咁啊最最终咧就逐出呢个支付系统之后咧，唔单止呢个欧美各国咧系冲击佢，俄罗斯。 嚟緊 GDP 會大跌，嗱咁啊，今次咧除咗 GDP 大跌之外咧，我哋見到啊，佢國內面對國內嘅政治壓力咧，絕對大到一定要倒台。點解咧？因為如果啲俄羅斯啊喺繼續行落去咧，全個國家會崩潰，你嘅外匯唔頂唔到好耐嘅啫。嗱，因為佢而家咧宣布所有嘅人民嘅外匯咧，全部都要換俾個俄羅斯嚇。 等俄羅斯咧係可以咧，起碼買到糧食啊！嗱，因為佢唔係全部嘅嘢，佢可以自給自足嘅，有部分嘅嘢咧，佢係靠尤其是好多蔬菜咧，佢靠入口啦吓，咁啊肉咧，俄羅斯係足夠嘅，酒當然係足夠啦。但係其他嘅物資有好多物資嘅俄羅斯係唔夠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咧係需要大量嘅外匯出去買其他佢哋嘅必需品。嗱、這個，當呢個誒。 呢個外匯枯竭嘅時候咧，就大禍啦。咁而且佢哋嘅政策咧，尤其是普京本身係一個即係、就是、一個野蠻人啊，坦白講，佢嘅經濟政策亦都係令到國家萬依不服嘅。佢而家為咗咧就防止呢個股市暴跌咧，刪咗嗰個交易所。大家記唔記得啊？香港啊，呢個叫做八七年股災就係停市四日，四日之後復市啊，就跌咗三分一啦。 而俄羅斯咧嚟緊，如果夠膽服侍，我可以話俾你聽，都係跌到撲街嘅，肯定係全部人不問價拋後拋，即係沽貨拋售嘅。嗱咁啊，而且佢咧仲作出咗一個個咧好深遠嘅影響，就係唔俾外資啊，啊就係沽呢啲嘢，同埋咧要強行將外資手上嘅外匯咧係最少要將八成兑換俾國家。嗱呢個動作做咗出嚟咧，一定玩完嘅。你咁樣做。 邊個敢以後再投資俄羅斯啊？有嘅都會撤資。好啦，咁啊，俄羅斯咧仲更更加咧話威脅咧，尤其是普京威脅咧，係要用呢個核武器去震嚇呢啲歐盟國家，更加咧令到歐盟同埋北約咧係一定係壓喺只角噶啦。呢次你夠膽喐手，一定係會迎嚟最強硬嘅，因為原來你最後得翻核武器，你冇其他選項。 當你得翻核武器冇其他選項時，你人哋就同你膽薄膽啦。但係我覺得喺呢個核武器佢喐手之前呢，反而俄羅斯會出現一場政變。好啦，咁詳細分析之前呢，就記得支持六布高啦，撳 Like、點擊廣告、建設性留言、社交媒體 share、統擊五毛、訂閱我哋嘅披財同埋星期二日報後備頻道月費贊助。嗱，當你呢係一個俄羅斯嘅軍人、俄羅斯嘅商人。 俄羅斯嘅普通民眾，甚至乎俄羅斯嘅官員啦嚇，或者有權力嘅人，你所有嘅嘢都冇晒。一夜之間就因為一個人嘅錯誤決定，令到你所有嘅冇晒。如果你係軍人，你會唔會起嚟反抗？你會唔會掉轉槍頭，將嗰個令到你一無所有嘅人殺死呢？我係認為俄羅斯好快會出現一場軍事政變，因為。 唔係行呢步呢，俄羅斯冇翻身嘅一日啊，係嘛？只要普京唔死啊，俄羅斯就要死。俄羅斯嘅命運就同普京呢已經成為咗一個對稱對碰。如果你俄羅斯想唔死，就一定要普京死。嗱，呢個呢已經係成個俄羅斯一億四千萬人口啊，裡面嘅共同嘅一個一個叫做敵人嚟噶啦，因為呢，佢嘅。 存在只会令到俄羅斯更加萬劫不復，因為外國對佢制裁係唔會停止嘅。好啦，點樣可以解決解除呢個制裁啊？就算佢而家喺克里米亞撤兵都唔得。嗱，根據咧呢個誒小道消息啦嚇，就話俄羅斯啊當時嘅規劃咧係要喺三月二號嚇，三月二號咧就要宣佈勝利，就要打贏呢個烏克蘭。但係你點可能今次打宣佈勝利呢？所以 估計佢係會挺而走險。嗱，點樣挺而走險呢？就將、是、所有嘅兵力全部啊都集中晒去攻強攻呢個烏克蘭。嗱，但係你嘅強攻其實呢，無論幾多人去，只係全部成為炮灰，因為對方擁有嘅係歐美嘅最先進嘅武器。呢啲武器全部都係克制呢個俄羅斯嘅戰機、俄羅斯嘅武裝直升機同埋佢嘅裝甲車、坦克嘅。 俄俄羅斯依扎武器咧，本身亦都唔係好好先進噶啦，而基本上咧係上一代嘅武器嚟嘅。嚇呢一代咧，所有嘢都克制到佢。好啦，加上咧佢哋嘅戰意啊，喂根本你完全即係我第一次同大家講咗啦。喂佢哋落到去，大家都係斯拉夫民族嘅兄弟，根本咧好多時候係咪真要殺啊？我覺得前線嘅軍隊咧，好大機會會有。 投降，甚至乎倒戈，如果佢夾硬將呢啲軍人推去前線送死嘅話呢我覺得觸發政變嘅就係啲軍人，呢啲軍人調轉槍頭嘅機會呢好大。好啦，咁講翻俄羅斯本土裏面嘅軍隊啊，你見到你嘅兄弟、你嘅同、你嘅同胞俾人推咗上戰場送死，如果你係佢哋嘅呢個軍佬或者佢哋嘅啊呢個軍方嘅要人，你會點樣諗呢？ 你嘅身家俾佢搞到冇晒，你嘅朋友、你嘅親戚可能上咗戰場無端端做咗炮灰，根本就係打一場不義嘅戰爭，你係侵略人哋，係嘛？講嘅嘢全部都係犯眾憎。好啦，而家歐盟喐手啦，北約啊提呢個基本上同你對着幹啦，美國佬亦都唔會放過你。好啦，你唯一嘅靠山、唯一嘅希望啊唔係咁話靠山啦唯一有機會幫你嘅中共都開始轉態。 可以話係眾叛親離，普京唔死唔得啦呢次，所以咧，我認為今次咧佢係非下台不可啊！咁啊，最大機會咧係俾人哋發動政變係嘛，或者武裝政變啦，將佢咧拘捕，送上去國際法庭，咁啊，等令到咧呢個歐洲。 啊！放寬對俄羅斯嘅制裁，又或者可能會解除添，因為咧，最終你話誒、哎，所有嘢唔關我哋事㗎，係呢個罪人嘅咋，你哋誒，你而家拉佢啦，嗱，我哋都要拘捕佢啦，咁樣我哋咧，到時俄羅斯啊重新大選咁樣。嗱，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反而俄羅斯係有一線生機，係有一條出路喺度嘅。嗱，呢個咧就係而家俄羅斯面對一個好嚴重嘅形勢。我仍仍然都覺得啦，今次世界咧係徹底改變咗格局嘅。

即係好明顯，嗰啲叫軍紀咧就好散漫、好差嘅軍紀，可以話係毫無軍紀。一啲咁嘅軍隊點打得仗係嘛？人哋喺全世界嘅呢個叫政治家入邊，或者喺呢個歐洲嘅政府裏面睇到，哇！你咁渣嘅軍隊，我哋對國家簽俾你足足有餘啦，係嘛？以前人哋以為你好好抽得嘅啫，唔敢對你、呃。原來你流料嚟嘅係嘛？所以咧，個個都夠膽挑戰你。 係嘛？咁所以咧，如果俄羅斯唔係發生一場政變嚇，根本就冇任何嘅活路啊！咁所以咧，普京唔死唔得嘅呢次。嗱，而國內咧，你諗下啦，除咗啲軍佬，除咗生意人，佢哋嘅商家嗰啲富豪，其實全部都係受害者嚟嘅。佢哋一世人啊，穩穩落落嘅錢全部冇晒嚟㗎。你諗下啦，喺銀行嘅又俾人凍結。 喺呢個瑞士嘅又係俾人凍結，喺海外嘅全部都凍結，喺海外嘅資產，我相信都唔少，尤其是喺倫敦，大量嘅俄羅斯富豪其實投資咗好多喺倫敦，你諗下嚟緊你倫敦仲有冇得喐呢？我諗都好難啊！咁所以呢，富豪加埋軍人加埋政客，佢哋一定聯手嘅，一定出嚟。 做低呢個普京嘅，冇可能俾佢繼續做落去嘅。你做落去，大家攬住一齊死。而家你死，我哋唔使死。大家諗一諗，係咪？咁所以咧，普京呢次非下台不可噶。啊，好呢次時間，我哋分析住咁多先。